美，華麗照鏡內，懸念暗內藏，超人的愛，深處鏡內。在一生故事漫長，迷失真心失方向，徒然知怎再漂亮，懷內暗抑揚，或許鏡花照白羊，終不再掩飾真相，唯有讓愛去照亮我倆，如星光般照亮雲上。佢食藥食到傻咗喺度亂噏嘢咋，你哋唔好信佢啊！係我親耳聽到冇花冇假。友邦話佢唔想埋沒良心，佢話係你哋冒簽老爺嘅遺囑，吞併老爺嘅遺產，但係佢唔可以。簡直滿口胡言啊！邊上有咁嘅事啊？咪係咯，佢不嬲精神都有問題㗎啦，快啲拉翻佢去癲狂院啦！友邦，大嫂所講嘅係咪事實啊？友邦，呢件事非同小可，你要實話實說啊！你受過伯父嘅恩惠啊，你絕對唔可以做對唔住佢嘅事嘅。係啊，有冇錯。啊，你要講事實嘅真相出嚟啊！做咩啊？家手犯咩？咪係咯，講啊有哇！一路喺度追住晒，做咩啊？用群眾壓力咁話，有邦，你講出嚟，你唔使驚佢哋㗎，話俾佢聽根本冇乜事。係咯，唔使驚佢哋啊！講啦，講個真話出嚟得㗎啦。友邦做人最緊要對得住天地良心啊！你知唔知啊而？家咩對唔住先？講啊有邦，你講啊！爹媽，咁多年嚟，伯父對我咁提攜，我真係唔可以恩將仇報。如果我隱瞞，我成世人都唔舒服。有邦啊！阿邦咁講，即係話大表嫂講嘅係真㗎啦。你哋仲有冇過分啲啊？太冇譜啦！恩將仇報，我哋都要報警啦！冇錯啦，一於報警啦！拉佢哋坐花廳啦。係啦，報警啦，報警！唔好嘈，一人做事一人當。阿仙，阿田，係我喺遺囑嗰度冇簽個大伯嘅名嘅，同其他人無關。要拉嘅拉我一個啦。你真係咁樣做？係。你點解要咁樣做啊？你知唔知你咁樣做？我唔單止對唔住大哥，你真係犯法要坐監㗎！我都係唔忍心睇住你同阿大伯辛辛苦苦保存嘅祖業冇咗啫。我一個女人人家，無非都係想為咗頭家啫嘛。我真俾你累死啊！你有業啊！你二嬸佢都係一時糊塗嘅啫，你放佢一馬，二叔求下你。咁好戲，唔好去做戲子。又上嚟呢一套啊！要做戲喺法庭先做啦。冇錯啦，一於報警啦！你早知今日，何必當初？二哥、家姐、明敏，我真係唔知頭先咁做啱定錯。佢哋始終都係我父母。係佢哋錯在先，邦哥你唔好怪自己啦。大義滅親係需要好大勇氣㗎，你都為咗正義啫。對唔住，你哋可唔可以唔告我媽？我真係唔忍心睇住坐監。太遲啦，我哋已經報咗警，佢而家冇簽遺囑啊，點對得住老爺啫？如果我哋唔報警嘅説話，即係承認嗰張遺囑係真嘅，到時你伯爺反轉豬肚，唔肯將鏡花堂交翻俾二舅，我哋都冇佢負㗎。友邦啊，我哋每個人必須為自己做過嘅嘢負責任㗎。或者經過今次件事之後，二嬸會大徹大悟啦。老婆，對唔住，要你一個人受晒。點都好過兩個攬住一齊死啊嘛！要你嚟咁為我，田，
爹，媽，對唔住。阿邦，如果可以嘅話，我寧願代你受罰。邊係關你事啊仔？一日最衰出邊嗰啲人逼你講你唔應該講嘅嘢。你阿媽講得好啱，你太純品啦！佢哋係太過攻心計，我哋知你唔想嘅。阿媽最唔捨得係你，你要自己照顧自己啊！阿仙，你唔使唔擔心，無論點都好，我會請一個最好嘅大狀嚟幫你求情，使多多錢我都唔會介意。你只要好睇住阿邦就得噶啦。我最唔放得低嘅就係佢。咪行住，你想點啊？人走就唔留噶啦，不過要睇過啲行李先。你而家憑咩身份咁同我講嘢？今時唔同往日噶啦，二叔，咪使擺款啊！呢啲全部我真金白銀買嘅，有單有據㗎。遺囑都可以冇簽啦，單據都可以假嘅啫。冇錯啦，面就係人哋俾，假就係自己丟嘅。你唔打開個篋嘅話，我代勞咯。你咁，你點解唔咁啊？以正，算啦，俾佢哋走。唔係嘛，葉耀哥，俾佢哋行開啦，好狗唔攔路啊！有幫，我哋呢度隨時歡迎你翻嚟。劉邦，行啦！當我哋二嬸將竹生外遺囑交俾我，佢話竹生啱啱簽咗名，咁我見竹生喺床度閉目養神，以為佢係醒㗎嘛，又點會諗到你二嬸竟然會冇簽先得㗎？你身為律師，有乜理由唔親眼睇住我外父簽遺囑咁離譜㗎？我承認我係疏忽，但我希望你哋明白，份遺囑嘅內容完完全全係竹生嘅意思嚟㗎，只不過簽名嗰陣，竹生一時氣喘至冇動到筆啫。嗱，俾咗係你哋。又點會懷疑份遺囑過後會俾人冒簽先得㗎？大狀真係大狀，連講句説話都有你個人㗎。我可以發誓，我講嘅句句都係真話嚟㗎。我同竹生合作咁耐，如果我唔老實嘅話，佢又點會咁信我咧？係咪？你講咁多嘢，無非係想我哋唔告你啫嘛。咁我諗你哋都係明白事理嘅人嚟嘅。嚴律師，咁你答我，我爹份遺囑上面邊個係最大受益人啊？係啊，邊個啊？係咪我二叔啊？咁我二嬸無端端俾份合同你話簽好咗，佢睇都唔睇就信以為真嘅咩？你根本就唔係一個咁唔小心嘅人。件事話同你無關，你話通唔通啊？你信下我啦，我點會同你哋二嬸同流合污咧？我哋信你冇用㗎，法官信你先緊要㗎嘛。我個律師牌唔易得翻嚟㗎。如果真係因為今次少少疏忽而被除牌，我咩前途都冇晒㗎。咁你有冇諗過？因為你嗰少少疏忽，差啲令到你一無所有，亦都因為你嗰少少疏忽，差啲令我爹喺鏡花堂咁多年嘅心血，通通冇晒。有關鏡花堂遺產案，本席宣判，第一被告李雅仙涉嫌假冒遺囑簽名，罪名成立，判處有期徒刑1年，即時執行。至於第二被告祝滿田以及第三被告袁永華，被控串謀假冒遺囑簽名，罪名不成立，當庭散釋。咩事？媽，有幫。點解你呢度辛唔辛苦啊？你床鋪咧好硬啊，仲有啲飯餸咧好似潲水咁。真係難為你。媽，我有幫，你唔使擔心，阿媽捱得住嘅。冇我喺你身邊，你好好愛錫自己啊。阿仙啊！我已經揾人疏通緊嘅，只要一搭好門路咧，你呢處就有人關照，啲待遇會好好多嘅。嗱，工場入貨記錄，每個月嘅進資，通通喺晒度啦。
我交代得清清楚楚㗎啦。以後鏡花堂有咩事，唔好嚟揾我啊！哦，咁你放心都得啦。呢度啊唔會再有人歡迎你㗎啦。咪住！又點啊？點解我哋向萬發展訂嗰批原材料貴咗成40%幾咁多㗎？好奇咩？原料來貨少咗，自然加價㗎啦。咁貴你又訂？咪貴，你使唔使食飯啊？接咗人訂單，自然要出貨嘅，唔通叫工廠停產啊？咁點解上個月我哋賣俾顯昌號嗰批葵花胭脂係平咁多啊？咁人哋成批葵花胭脂幫我哋攞，俾翻個特別回扣佢，不為過係嘛？喂，我有單有據㗎，使唔使審犯咁審我啊？我咁樣做係合情合理合法嘅，冇嘢問啊嘛，我走㗎咯噃。希望你哋以後搞得掂啦。點都好啊！而家無論如何，盡快睇晒條數先。二哥，鏡花堂啲數咪出咗問題啊？我查過啲數啦，二叔將啲貨貴買平賣，仲訂埋啲就嚟過期冇用嘅貨翻嚟，搞到鏡花堂嘅流動資金冇咗一大橛。咁離譜都得嘅？佢簡直想我哋鏡花堂執笠啊！萬發展同埋顯昌號不嬲同我哋鏡花堂冇生意來往嘅，今次係第一次，我懷疑啲鋪頭咧同我二叔有關嘅。二哥啊，不如報警拉佢哋咯。我哋鏡花堂近排已經夠風風雨雨噶啦，喺形象方面已經唔係咁好，再加埋單官司嘅話，出邊嘅流言只會更加犀利。到時就算人做官司，都會輸咗招牌，並唔划算嘅。如果阿爹在生嘅話，我諗佢一定會贊成二哥講嘅説話。人哋想睇住我哋死，我就更加唔可以俾人哋得償所願。爹，我會發奮㗎，我一定要省領鏡花堂呢個招牌。乜咁啱嘅？係咯，咁啱嘅。聽講你俾律師公會停咗牌喎，不過唔緊要啦，你咁有學識。咁咪如你心願咯。點會啫？我哋朋友一場，我都想你好㗎。係咩？咁啊多謝晒喎。好心着雷劈，睇嚟關心你都係多餘㗎啦。唔好意思啊，銀包咧？喂，打荷包啊！捉住佢啊！仲唔幫手？我又唔係差人。俾翻返嚟，放低一放。喂！先生，你冇事啊嘛？個荷包嚟㗎，睇下有冇唔見啲乜嘢。冇啊，唔該晒你啊。切，冇嘢睇。我對你好失望啊！你係咪男人嚟㗎？一啲風度都冇嘅。有人做大英雄，又使乜我出手啊？個銀包咧？即係我喺我報。先生，你隻手啊流血嘅。哦，好小事啫。不如我陪你睇醫生啦。唔使㗎啦。咁啊，一係我鋪頭搽啲紅藥水啊，就喺前面有個大鐘嗰間鏡花堂啊。都係唔爭氣啦，我仲有啲事約咗人，再見。我哋鏡花堂現時嘅流動資金只係得翻30%，最弊嘅係，以我哋目前嘅情況，佢絕對唔可以加價。一加價嘅話，我就會流失啲客。我哋現時唯一可以做嘅就係薄利多銷。宇晶啊，要負責外銷嘅，希望努力啲揾多啲客翻嚟啦。放心啦，二表哥，大家坐埋同一條船，我點都唔會俾佢沉。我同以正咧會諗多啲噱頭嘅嘢，希望多啲鋪頭入貨噶啦。我都係咁諗，我哋鏡花堂都係時候做翻多啲宣傳。啊，不如叫藍寶賢提早續約，繼續做我哋鏡花堂嘅生招牌啊！
跟住就搞個宣傳會，等啲新聞自己有得寫啊嘛。希望傾生日嗰陣，藍寶燕肯同我哋共度時間，肯減價就好啦。拍謝都唔使望啦。正話我聽心機啊，嗰個藍寶燕同主持講啊，佢話佢一同鏡花堂我約滿之後咧，就一定唔會同鏡花堂續約啊。點解啊？佢話我哋鏡花堂而家立立亂，負面新聞又多，驚影響佢形象。有冇搞錯啊？唔續約咪唔續約啦，使咪踩我哋啫嚇？唔緊要啊，唔靠外人，只要靠自己。明敏啊，你做街外調查，睇出邊間客人對我哋鏡花堂嘅產品有咩評價，然之後我再重新部署。放心啦，包喺我身上，我一個人搞掂㗎啦。啊，不如我都出去鏡花堂幫手啊！好啊，人多好辦事啊！咁屋企嘅嘢等我嚟睇住啊！咁真係辛苦晒你啊，大嫂。我哋大家一家人嚟㗎嘛。你送幅畫俾我請翻你飲茶，大家無數噶啦。唔係，應該我請你飲茶先至啱。冇問過你，偷偷幫你畫咗幅畫。幅畫畫得咁靚，我開心都嚟唔切啊！不過爭咁啲嘢，如果有埋你簽名就仲好。好啊，冇問題。唔該你。係咧，都未請問你貴姓？我叫黃輝，三畫黃，日字旁一個君字。我姓祝，我叫祝明敏。你唔好嫌我多管閒事，祝小姐。新聞紙賣你哋鏡花堂呢排有啲麻煩。唉，都唔係咁容易可以完全解決得到。嚟，少少意思。多謝啊。柳暗花明。我相信你哋一定可以渡過個難關。多謝你啊！畫得咁靚，啲字又寫得咁好，你一定係讀藝術㗎啦。都係為咗生活啫。其實我而家間唔中都有幫人畫商業畫。咁啱啦，或者你可以幫到我哋啊！黃先生，原來識畫畫㗎，真係太好啦！睇下，一般啫，叫我輝得㗎啦。阿輝啊，我哋鏡花堂做滿咗藍寶燕嘅生招牌之後，喺宣傳策略上面，我想改變一下嘅。我哋希望將啲產品放喺月份牌上面嚟吸引顧客。都好㗎，其實月份牌喺上海已經好流行，又可以方便人，仲可以收宣傳功效添。啲人日對夜對嘅月份牌咧，不知不覺咧就潛移默化接受咗上面嘅宣傳產品。呢啲咧就係洋人所講嘅心理學啦。傳統嘅月份牌係用鐵嚟做，成本上比較高。我曾經諗過，如果試用硬卡紙嚟做，唔知效果會係點呢？咁都啱嘅，成本輕啲，生產就可以多啲，咁啲月份牌就更加可以入到屋企啦嘛。我哋做個調查，肯使錢又中意打扮嘅中檔太太，我哋鏡花堂嚟緊嘅銷售目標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咁我建議你哋揀選商品嘅模特兒揀時候，要花多啲心思，因為要吸引人就要靠晒佢㗎啦。咁你有啲咩好嘅提議咧？最好揾一個好普通嘅家庭主婦，但係佢外貌唔可以太平凡。打扮起上嚟唔可以太庸俗，
要有好高貴嘅氣質。簡單啲嚟講，唔可以係撒猛嬌。8個字：大方得體，親切近人。都好刁鑽啫，去邊度揾啊？啲糕點蒸好啦，大家趁熱食啊！唔該大嫂。大嫂，就係佢啦，佢就係你哋嘅生招牌。大嫂啊，使唔使坐低休息陣先啊？唔使啦，你企咗成大半日，你唔攰嘅咩？為咗鏡花堂，我幾攰都會支持落去㗎。諗一諗都排晒。冇見到大比叔而家咁嘅樣，諗翻起第一次見佢喺鏡花堂開張嗰人。嗰陣時，大叔同大哥仲秘密拍緊拖。記得第一次咧，佢幫我哋鏡花堂做葵花胭脂嘅模特兒示範，估唔到到今時今日，仲要揾佢幫手。時間過得真係快，唔經唔覺，美婷家都歲半。世事嘅嘢就係咁奇妙噶啦。畫好啦，畫好啦。睇下睇下睇下。啊，真係好靚喎！哇，好似直情栩栩如生啦！好靚啊！睇下，真係好似啊！睇下睇下，哇，點止啊！直頭眼耳口鼻都咁迷人啊！畫到咁靚，今次咧一定要入到屋噶啦。哎呀，喜嫂啊，你月份牌好靚啊，俾我掛下得嘛？唔得，而家鏡花堂啲月份牌啊，好矜貴㗎，點可以俾你掛㗎？有冇見過我哋月份牌啊？我陣間送一個俾你啊！好，多謝晒。多謝晒蘇太，唔該，送個月份牌俾你。哇，個月份牌好靚啊！多謝晒，下次再幫襯啦。好啊。哇，個月份牌真係好靚喎，咁你得閒多啲嚟幫襯啦。好啊好啊，多謝晒，多謝你啊。呢邊咧？今個月我哋鏡花堂嘅生意額真係升咗好多。睇嚟個月份牌嘅攻勢真係收到佢嘅效果。近期鏡花堂真係多咗要打扮嘅家庭主婦嚟幫襯啊！都係明敏好介紹，阿輝嘅畫工啊，真係一流啊！我睇人唔差㗎。而家我哋唔單止多咗訂單，亦都揾到一間平好多嘅原料行入貨，所以我哋嘅成本又可以低翻。總之金雲咧，天時地利人和都夾晒我哋啦。鏡花堂一定可以重振聲威嘅。雖然我哋行啱咗路線，但我哋絕對唔可以因為有啲起色而拖慢腳步㗎。我哋一定要食住個勢，唔好俾佢停。一定要不斷求變，咁先可以吸引更加多嘅顧客嚟幫襯。同意，就好似明敏做嘅市場調查咁啊，越嚟越多人希望出啲小號裝嘅雪花膏嚟方便攜帶，我覺得呢個主意唔錯。呢個提議就係唔錯，但係都要從長計議，因為牽涉嘅嘢都唔少。譬如要揾人再設計個小號裝雪花膏嘅包裝，個成本都唔輕嘅。仲要擺得落嘅手袋裡面，一定要設計得好精緻。係啊，正所謂牽一發動全身。況且我哋而家手頭上流動資金又唔係咁多，我諗唔可以操之過急啊。冇錯。總之我哋咧要開源節流。咁或者我哋慢慢再研究啦。係咯，明慧啊，工場今日成日停電，有冇揾師傅上去睇過啊？哦，睇過㗎啦。佢哋話啲電線太舊要換過晒，不過嫌佢哋報嘅價太過貴，我諗住揾多幾間計下價先再決定。做得當家多，數口都精咗。都話要開源節流啊嘛，唔睇住啲錢用點得咧？二舅，今個月嘅業績記錄咧，我趕起咗啦，有時間過下目啦。好。
唔該你先啊。好，散會啊！係啊，大家今晚咧唔使等我翻食飯㗎。使唔使咁搏啊，二表哥？二哥長命高夫，長命做啦。係啊，你而家係我哋嘅龍頭，你要保重身子啊！既然孭得呢個重任，仲點可以偷懶啊？都係嗰句啊，保重身子啊，二哥。知啦。咁你仲唔走嘅？做咩咁勤力啊？老闆都未走，我點敢走啊？通唔通我啊？你請食嘢？好啊，當勤工獎啊！咁早啲講啦，等我買嘢食翻嚟，可唔可以留翻下次啊？係喎，咩味嚟㗎？咁香嘅？好味嘅曲奇餅嚟嘅。對唔住。唔緊要，咩嚟㗎？有冇興趣試下？曲奇餅嚟嘅喎，有曲奇餅冇咖啡，熱晒啲啊嗬！愛針啊？唔使，等我嚟啊！你想食曲奇，我去斟咖啡，咁先公平㗎嘛？另外貨倉啲存貨點好啦？等入我房。節目已經到咗尾聲啦，各位親愛嘅聽眾，喺呢個寧靜嘅夜晚，再送上一首圓舞曲，願有情人終成眷屬。跳舞點可以一個人跳㗎？上面跳隻舞嘛？二哥，有幫咁啱嘅，你好嘛？好掛住你啊！你點啊？近排好嘛？喺報館做兼職，光明日報咯。又會咁啱嘅？近排鏡花堂嘅月份牌宣傳攻勢好犀利喎！我經過啲鋪頭都掛住大手做模特兒嘅月份牌，你哋應該乘勝追擊。所以咪諗住向光明日報度打段廣告咯。啱打咗個價，先轉頭得2日廣告，原來都唔平嘅。不如我同我師兄傾下，佢係編輯，話唔定有得傾嘅。咁就唔該晒，唔好客氣。二叔佢哋好嘛？都係咁上下。你代我問候下佢哋啊。嗯，有心。二哥啊，我夠鐘啦，有消息我通知你。再見。再見。你兩個都瘦咗啦，尤其是你啊，友邦。唔係啊，都係差唔多啫。媽，你喺度點啊？咩都慣啦。你想食啲乜嘢？我先買嚟俾你。得㗎啦，食龍肉都唔及得你哋嚟睇我。
我哋會㗎啦，我哋一定多啲嚟探你。係咧，有冇見姓祝嗰班人啊？見佢哋做咩啊？有金婚啊？阿仙啊，講個好消息你聽下，我已經密鑼緊鼓搞翻胭脂水粉嘅生意。真嘅？係咩爹？唔聽你提嘅。籌備緊啫嘛，以我實力同人面，要搞嗰間俾鏡花堂有聲有色嘅，絕對唔成問題。冇錯，以前你俾死鬼大伯騎住咗咁耐，而家應該係發圍㗎啦。自己自立門戶，你一定掂嘅。不過可惜，而家我唔喺你身邊啦。阿仙啊，仲有友邦喺度啊嘛，我哋父子兵拍硬檔，一定掂嘅。係啊，友邦啊，你做埋呢個月，唔好再喺報館度做兼職。阿仙啊，我打聽過㗎啦，你喺度咧，只要循規蹈矩，頂籠7個零8個月就可以出翻去㗎啦。而家我哋兩父子喺出邊打天下先，到你出翻嚟嗰陣咧，我哋就可以齊齊享福。二哥，我同我師兄傾過咧，佢話如果你肯連續登1個星期廣告，佢就可以打個8折俾你。係？仲有啊，我嗌佢幫鏡花堂出多份宣傳稿，佢都應承。遲啲佢會幫鏡花堂影啲相，我再同你約時間。唔該晒你啊，友邦。大家場兄弟，唔好客氣。友邦啊，你有冇諗過翻嚟鏡花堂幫手㗎？你係我細佬，佢仲係姓祝添。其實我而家報館做得幾開心。我講真嘅，而家我哋好需要人幫手，尤其係自己人。多謝你啊，二哥。不過或者咁啊，你諗下先。若果你係怕啲人閒言閒語嘅，你唔使驚喎。黑白是非，啲人自然識分㗎啦。況且件事過咗咁耐啦，若果你幫人打工嘅，點解唔幫自己人打工啫？我唔係逼你嘅，或者諗清楚再同我講。係咧，二哥，嗰份宣傳稿聽日應該會寫好㗎啦。如果冇問題嘅話，下個星期可以見報。我聽晚攞去俾你睇睇。聽晚可能喺工廠嗰邊喎。咁我去工廠揾你。友邦啊，你出嚟咩？係啊，爹。喂，我仲諗住同你睇睇個寫字樓鋪位添。你約咗咩人啊？推唔推得㗎？唔推得㗎。我有個師兄前2日就返花旗，佢以前好照顧我㗎，咁所以我點都見一見佢。又會咁啱嘅？算啦。啊，你今晚唔使等我食飯啦，可能傾夜啲嘅。啊。阿爹。今晚唔同我食飯唔緊要，聽晚唔好約人。咩事啊？我聽晚約咗你食飯。食飯？食咩飯？聽日你生日啊，爹！唉，呢排係做到暈晒咁滯，連自己生日都唔記得。你唔記得唔緊要，我記得。我仲喺福祿苑訂咗你最中意嘅富貴雞同紅燒丸睇。唉，好啊！呢2道菜要1個禮拜前訂嘅噃，邊講得切啊？我同你慶祝喎，我上個星期訂咗啦。一齊行啦，爹。二少爺、3小姐。阿朗，二哥、家姐、3小姐。點啊，朗？香港做嘢慣唔慣啊？慣啊！阿文哥教曉咗我好多嘢。阿朗做嘢好快上手啊！以後有啲咩唔識咧，就記住問人啊！呢度個個咧都好人㗎。知你家姐。阿朗啊，攞埋啲嘢落工場先。哦，我唔好做嘢先啊。阿朗喺度做嘢，咁你同紅姐可以放心啦。唔該晒你啊，二哥。唔該咩啊？你細佬咪即係我細佬。家姐，二哥。有幫。嗱，份宣傳稿新鮮滾熱辣，睇下。唔該晒。誒，陣間一齊食飯傾下偈啊！好啊。咦？咩事啊？又跳灰市啊！你等我一陣。近排成日都係咁啊，可能啲電線太舊都要換㗎啦，不過未打好價啫。你揸住先啦。我過去電錶房嗰度駁翻個灰市就冇事㗎啦。你等我一陣啊。二哥，等我幫你手。呢個話晒都係我地頭。好，嚟。小心啲啊！友邦，你幫我揸住先。二哥，不如等我嚟啊，我熟啲。你幫我揸住電筒。好啊。小心啲喎。知㗎啦。
傑哥啊，真係燒咗。嗰啲灰屑咧喺上面嗰度啊。點啊，波？二哥，有波？身啦！跌咗，起身啦！有風，有風，起身起身啊！有風，你整翻謝我台同阿爹慶祝生日嘅，有風，起身，起身，有風。起身啦，有風，有風啊！有風啊！有風。醫生，人死不能復生，節哀順變啊！佢就死為我個仔，你冇講埋啲風涼話。有風，有風啊！唔好喊住，一方點解會喺工場度？佢幫我攞嘢。攞咩啊？係佢幫我叫個報館嘅兄弟寫一段宣傳稿㗎。即係你叫佢上去工場度啦。你掘定個氹，俾人又幫踩，你隨手落去死佢！冷靜啲先啊！係電掣搶火，所以有波聲梯度跌落嚟嘅啫，全部都係意外嚟㗎。原來你都有份，你哋一個一個夾埋嚟害我，害到我老婆做花頂都不得知，而家仲害到我母仔中中。表叔啊，件事真係意外嚟嘅，冇人想㗎。有揾到，加埋你害我，害死我噃！我唔會就咁算數，我一定會對你哋血債血償啊！
毒死友邦。唔關你事嘅，呢個係意外嚟嘅。友邦唔係幫我，攞份宣傳稿去工場，佢就唔使死。你唔好諗埋一邊啦，可能想睇嗰個會係你，有可能係表姐，係友邦唔好彩。本來我仲諗住能夠藉住友邦，可以去化解同二叔呢個結，但係點知呢個結就越打越深。阿仙，點解你搞成咁啊？同倉嗰啲惡人，我嘴藐藐，將我當沙包咁。老公啊，呢度好難捱啊！你話揾人疏通咗嘅？天，友邦咧？佢冇嚟嘅？佢唔舒服啊？病咗啊？友邦唔係有咩事啊嘛？發生咗咩事啊？嚇！死咗！咩啊？我哋個仔死咗，鏡花堂個工廠度變死咗。友邦，友邦，你話一定你睇唔有業同埋明慧嗰班衰人搞埋我去死友邦㗎，佢哋要我哋冇仔送終。阿仙，我發誓，我哋嘅眼淚唔會白流，我哋嘅雞亦都唔會白死嘅，我一定要佢哋10倍償還。心再傷，心也想，我是不一樣，愛在燃的心再憂傷，未有認清，情似未定，共你能互相呼應。攜手看星，無非遮掩痕跡，人卻默默承認，我已愛着你，無奈愛他心不歇息。